行內怨婦自命文采好過唐迪生，有人喺佢啲片度聽佢咁講呢，回應佢話覺得好笑。佢留言反駁話嗰個人連乜嘢係文采都唔知，真係人頭豬喎。文采係乜嘢啊？咪係運用文字嘅能力好唔好啊？要睇下用得啱唔啱啊，有冇心思同埋感染力咯。同樣係用無新一段混一曲嚟填詞，唐迪生用咗4次相思一詞，白雪仙女士都覺得多咗少少，就將其中一次呢就改成咗知音，所以呢相思客就變成咗知音客。女編劇即係行內怨婦啊，用同一首曲嚟填，寫咗19次相思。唔通佢認為咁樣就係超越唐迪生？如果係嘅，有幾多人會認同呢嚇？講起人頭豬呢，其實呢一個人嗰啲作品裏邊啊，都有人頭豬嘅喎。其中一套嗰個男主角係仙家，係咩話？月老嘅座下牽情弟子啊，竟然唔明白咩叫做美人白骨喎，要問女主角。唉，佢蠢唔蠢啲啊？女主角話美人白骨，男主角問佢點解，佢又唔肯答，咁講嚟做乜嘢呢？其實歲月無情，色相皆是虛幻，美人終成白骨，好易明啫。男主角係仙家，竟然唔識，收為白費啦，係嘛？咁就係個女編劇自己話勝過唐迪生嘅作品啊！佢似乎太有自信咯。佢覺得反駁佢或者唔認同佢嘅講法嘅，通常都係跑迷。咁我就以跑迷嘅角度去睇翻呢件事啊嚇。喺三笑姻緣裏邊呢，嗰個周子阿米田共一共唱咗10幾次秋香，喺一首歌裏邊有16次秋香，每一句秋香呢，唐伯虎就打上1分錢俾佢。咁個編劇喺一首詞裏邊填咗19次相思，唔通有人同佢講每一句相思都有打賞？如果係嘅，唔知幾錢一句呢？佢話好憎嗰啲捧偶像嘅觀眾，其實粵劇迷都係追星族。球姐陳浩球生前都明啦，呢個人有揾陳浩球做佢啲戲㗎，唔通佢唔明咩？其實呢，睇戲睇到追星呢，就冇乜問題嘅，睇你咩程度嘅啫。如果你中意嗰個人，其實係冇料到嘅，例如着住件狀元袍唔知點樣坐低啦，個角色要發嬲，個水袖唔知點樣轉啦，喺個台度唔知點樣行，好似行迷蹤步咁啦，你依然覺得佢好嘅話呢，咁樣追星就有問題啦。又或者有人睇咗佢哋追開嗰個粵劇星嘅影碟，就話乜做成咁樣嘅，然後就反駁啲碟呢係要嚟儲㗎，唔係要嚟睇嘅。你想睇佢精彩表演，唔該你睇現場啦。咁樣追星就話有問題啫。咁你追住個欣賞嘅粵劇演員嚟睇，有咩唔妥啊？粵劇啲飛又好，影碟又好，都唔係平嘢嚟㗎。而家香港揾食越嚟越艱難啊，真係可以花錢亂咁睇戲咩？梗係唔係啦，no way。